一大人去。有冇呢個？我其實呢個都幾雜。似得差唔多咯，我覺得，但好似大啲啊，啲人好似係喎，又好似係喎。呢個好雜喎。好似係。好大。我記得呢個場場啲人。好多好耐冇去過咯喎，石地走石地，冇比賽㗎嗰啲嗰度，會有比賽。因為好似上次。因為踩波車佢係啊，踩波車嗰個 keep 佢咯。得唔得？你喂唔得唔好勉強啊！得唔好勉強啊！隨時可以換㗎，冇乜問題㗎，冇乜問題㗎。打咗一次4強跟住我哋而家去邊度呀？緊要啦，我就係嗰班啊！我上次輸嗰班都係我哋咩字啊？有時我啲話咧，嚟個右後，聲得唔得 ？OK。
行翻落去嘅。好啦，冇跟，拜拜，拜拜。好啦，講咩啊？冇嘢㗎啦，馬生。水有啲水，飲下未啊？水。我攞兩支啊，我自己飲。聽下呢個。我大膽啲。打你邊上嚟啊？我波嚟嘅，攞地先，攞地先，攞地先。冇，OK。車到你翻山。係咯，我觀塘㗎，揸條仔嚟做啦，搭車。拜拜。哥，下次見。再見。一分兩組你真係。即係高分最緊要點？低分係點？係啊。先下一題。係啲邊度先係咯？過落晒下邊咯。先。唔係對金球，對金球，對皮你反應下啦，我刪咗你。睇計後面㗎。
好波嚟啊！好波嚟啊！好波啊！好波咩？
抄噶嘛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睇波。企位啊！你有時你企到唔舒服佢㗎，你都咩唔死啦？你飛你啲。喂，睇波喂，睇波。上架。喂，攞。喂，做好啲。睇你哋睇。喂，sorry，睇波啊，睇波。呢個佢喺正你後邊，你打晒身位。我走，你哋過嚟走。跟上 OK 啦。OK， 冇問題，係先咩？你嚟個，辛苦你啊，跟上。過嚟。OK， 喺嗰邊有隻人馬。OK 啦，咁佢邊有啲人係啊？哦，先呢條我哋兩個要夾啊！呢隻，我又係要我睇下。Keep up！走快！OK， 你唔緊嘅，OK 㗎。都係。呢個公司呢個錢，開啦。